hand to hand. We're living lifetimes, prime time forever. Hand to hand, day or night, it's always now or never. We're together, prime time forever. 節目開始之前，提大家，呢度係同中意睇 TVB 嘅朋友一齊分享嘅。唔中意 TVB 嘅話，呢一度唔啱你，唔好嘥時間啦。唱反調嘅用戶同埋留言一律刪除拉黑，留言注意事項嚴禁爆粗。上個禮拜我口中嘅2000萬選秀台，即是開 TV 啊，其中一位監製咧去訪問時候咧就話要開個新節目啦，訪問翻一班咧離開咗 TVB 嘅藝人喎。個節目叫咩名呢？叫做脫毛之路啊！嗱，呢一單新聞呢，上個禮拜朋友有 cap 俾我睇㗎，唔知係咪社交平台嘅演算法啊、推算方面嘅問題啦嚇，冇乜點樣推俾我喎。嗱，當然啦，咁唔代表冇感覺嘅。我當時即時嘅反應呢有兩個，第一就係呢一個台又消費 TVB 啦，永遠就係借 TVB 嘅流量密碼。二就係好唔中意脫毛呢隻字啊，更加諷刺係今次竟然係出自咧前員工把口啊。其實你知唔知發生咩事嘅咧？如是者，每個禮拜一我都會提流星雨嘅專欄，原來是咁的啊！估唔到開呢一單新聞嚟講喎。嗱，既然佢整理咗啲資料啦，今朝睇埋霸氣台嘅 Facebook Fan Page 嘅留言回應啦，今日借題發揮講下呢一個話題啊！首先我要講下脫毛者呢一個形容詞或者名詞啦嚇，起呢一個名嘅人一定係好憎 TVB 嘅，要有幾黑心嘅人先至會起到呢個名呢？佢競爭 TVB 之餘啦，連帶 TVB 所有嘢都睇唔起嘅啦，先會起呢一個朵出嚟嘅。脫毛者係嚟自脫北者啊，用北韓去比喻 TVB， 用脫北者去形容離巢嘅 TVB 藝人啊，當中有啲咩含義呢？都唔需要點樣詳細解釋啦啩。嗱，呢一個朵咧就嚟自前蘋果日報嘅員工成立嘅如一偏頗隔離台抬舉 Mirror 咧，抬到網民形容佢哋做鏡報啊，作風係點樣嘅話，大家都一清二楚噶啦。其實飛天爺爺最初咧就唔係用鏡報去形容嘅，我就咁用男團報。不過既然網上面咁多人用啦，又一講嘅話，大家都會意會到，直頭有晒畫面添，咁啊跟隊啦。其實咧，我更加想叫佢哋做蘋果核嘅。嗱，首先咧，佢哋舊東家係蘋果啦，咁啊好易聯想到食蘋果，所有人都會做一件事嘅，唔係批皮啊，係掠核啊。嗱，呢幾粒嘅蘋果核，你會點睇呢？好多人都會當佢係垃圾㗎啦，咁啊切合咗好多人眼中咧某啲媒體嘅睇法。咁但係蘋果核咧又唔一定係垃圾嚟嘅，唔一定係踩佢哋嘅，睇你點睇啦。咁啊好多人咧都會掠咗去掉咗去就算啦。咁但係都會有人咧，我相信啊細個時候咧或者都試過㗎啦，就係放佢哋入啲泥嗰度啊，睇下會唔會種到棵蘋果樹出嚟啊。如果你咁睇嘅話咧，佢就唔係垃圾啦，係希望啊！成功呢一件事話明係希望嘛，係唔一定有希望嘅，所以我覺得蘋果核呢係幾啱形容如一嘅。OK， 既然脫毛係對於 TVB 仲有 TVB 嘅員工呢係一種侮辱嚟嘅，會唔會有人享受俾人侮辱嘅呢？嗱，按道理呢係唔會嘅。不過有啲前員工呢，佢哋會因為對於舊東家一啲嘅不滿啦，覺得啊同你一齊踩舊東家反而有光環嘅。嗱，人哋係叫你脫毛者啦，幫你戴咗個小丑面具去引人發笑啊，你啊反而呢當咗呢一啲以前當你係敵人啦，睇你唔起嘅媒體咧係自己有係一伙嘅。嗱，冇計啦，即係咁諗嘅話咧，抵人睇你唔起嘅。脫毛就唔一定咧係代表幕前嘅，幕後都係一樣嘅。今次咧就有一個好享受脫毛嘅前 TVB 監製啊，為咗宣傳佢另一個節目啦，哇！竟然度咗一個咧99.99% 咧唔會開拍嘅節目做 gimmick啊，叫做脫毛之路啊，追訪一班離開 TVB 嘅前藝人，睇下佢哋之後做過啲咩嘢啊，有啲咩想講之類啦。
曾經入職 TVB 呢一個咧係事實嚟嘅，冇理由唔俾人講嘅。呢一個係人哋嘅經歷，係佢嘅 profile 嚟噶嘛，我哋冇權咧要人刪走去嘅。所以訪問一班前藝人係絕對冇問題嘅。喂，咁即是話離開咗 TVB 之後數落舊東家都冇問題啊，或者可以咁講啦。咁但係最重要係你想其他人點樣睇你先。嗱，好多前藝人離開 TVB， 咁但係今時今日咧，大家仲標籤佢係前 TVB 藝人嘅，甚至好多藝人嘅社交平台咧，自己都會註明係以前 TVB 邊一套劇啦，邊個角色啦，咁代表啲咩呢？代表你離開 TVB 之後冇新嘅成就咯，冇新嘅記憶點咯。作為一個藝人，你係咪想咁先？嗱，當日離開 TVB 咧，都係想有個新開始啦，俾人重新認識你啦。點知失敗咗，之餘咧，仲要攞翻你嗰張舊公司嘅卡片去介紹自己啊，等人記得你啊。咁即是話你成功咗未呢？未咯，仲要靠一個你好唔中意嘅人啊，或者公司保住個飯碗，要人因為你嘅舊東家揾你去做嘢啦，睇你嘅工作啦。點解要咁做呢？你咁做嘅話，咪即是話俾人知你嘅新嘢搞唔掂咯，仲揾你出嚟 sell 嘢？呢一位監製咧就已經唔係第一次食呢一條水㗎啦。脫毛之路咁啊，用咗脫毛呢個字眼啦，簡直就好似自己除咗條褲去遊街博人笑啊！但係咧誤以為係人哋俾掌聲佢，好天真，好傻啊！脫毛之路擺到明就係食住 TVB 條水無窮之路噶啦。睇翻去過往喺開 TV 嘅作品啦，一直都係玩呢一種把戲嘅。咁但係其實咁多個節目咧，成績都係麻麻地嘅。喂，點解仲唔醒呢？嗱，或者啦，佢唔係唔醒噶，好清醒咁知道咧自己再度唔到新橋，唯有就一直咁樣食住條舊水去啊！嗱，今朝咧我轉發咗原來是咁的呢一篇嘅專欄啊，喺 Facebook 嘅 Fan Page 嗰度咧都寫咗段字嘅，咁啊最尾不如同大家分享下。我就話啦，睇霸氣台回應留言，據聞只係嗰個監製做訪問宣傳另一個節目，刻意度出嚟嘅噱頭。訪問當然可以做，訪問離巢藝人鏡報做過 N 次，例行公事添。張松之都講到口臭，每出一次訪問就有班人話要推佢做男一，做咗未？消費完之後，最終面對現實嘅，咪又係去翻受訪者度。作為度橋嘅，除咗攞噱頭，都要人記得你個電視台。凡事有輕重，消費 TVB 流量密碼當然重要，要人睇你個台先係重中之重啊！上次電視續牌諮詢大會，差啲冇市民提起你個台啊！既然咁黑心用脫毛呢個隱喻脫北嘅形容詞，不如去盡啲，集中訪問一班同你台合作嘅藝人。節目名叫爛開，係咪快靚正？嫌難聽可以叫離開，取其意離開之後過嚟開 TV。既然身為脫毛嘅你都唔怕難聽，都係爛開啦。